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DJ 生活頻道啊！我係 D 啊，咁今日有幸我朋友買咗一盒咧英文版 Ascended Hero 嘅 ETB box，咁即刻去片啦，咁準備開啦。咁好啦，可以開睇下裡面有啲乜嘢啦。咁你今日最想抽啲乜嘢啊？我其實冇乜所謂，隨緣啦，隨緣啦。因為冇爆盤嘅。冇啊。咁就一盒裡面有小冊子啦，咁佢有你嘅卡嘅，裡面有啲乜嘢啦？咁張卡有啲乜嘢啦？呢個咧，其實咧，佢係咧一個咧有個好靚嘅可以展示嘅 poster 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咁有個盒啦，咁個盒裡面嚟啦。咁啊，裏面應該有啲咩啊？攞出嚟。咦，同之前包裝唔同咗，之前係一個紙嘅凍皮嚟嘅，依家就變咗一個膠嘅包裝啦，係咯，哇！有卡套啦，咁啊張毛啦，都幾靚嘅黑龍，係啦。咁佢有啲卡間啦，有啲卡間嘅，同埋有個毛毛，即係有啲係啦，啱嘅。有張曲啦，份量啦，咁玩低嘅朋友可能啱用啦。有個快龍嘅 con 啦，哇，好靚喎！同埋仲有傷害指示物同色仔。咁最緊要重頭戲啦，應該有9包嘅卡嘅，係啦。咁解釋下點解金蛋咁受歡迎嘅原因，因為好多靚卡啦。咁你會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卡。咁好多 SAR 啊、MR 啊、AR 啊，咁去到埋啲卡都好貴嘅。咁你見到緊鬼成850蚊美金一張啊！咁同埋有好多成個 pool value 係7000幾蚊美金。咁另外一啲 product 裡面咧 ，sale product 裡面咧，其實佢冇出到 booster box 㗎。咁唯一就係得 EDB 同埋 booster bundle。咁所以 that's why 佢咁受歡迎啦。咁繼續睇片。咁事不宜遲啦。緊張啊！係啦。咁就嚟啦，第一包。開心嘅。有張 AR 佬，正啊！有張大嘅，有閃嘅。有第二包啦。繼續啦，有冇好嘢啊？暫時未啊，第二包都係。第二包嚟啦，似喎，有嘢喎。似喎。諗住嗰張卡。哦，係麥納頓 EX。麥納頓 EX 冇問題。第三包。3蚊幫你炸機，3蚊。OK 啊。今晚擺上網。第三包。第四包。冇。咁因為冇配率嘅關係咧，就招開啲即係冇試入版啊、中文版嘅或者冇底，咁就嚟啦！咁大張啊，時間到㗎啦隨緣啦。得返4包咋？龜底啊！
我唔知啊。要夠3包3包嚟㗎啦嗱，大獎㗎啦。200幾啊，係啊，所以out 嚟嘅啫。誒傻啊，係。仲有2包。4號張，last 1包。最後一包。又嚟個 last Batman 啦。冇啊，中風啦！抽到都係出 AR 咯，張啱啊！係啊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啊！咁中意嘅朋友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咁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